590蚊。佢有少少反光啊！飲蛙飲蛙 SMUR，呢時一定要睇到最後，因為去到最後會有禮物送俾大家。好 Pokemon 啦，有拉布布啦，有奇卡啊。喂，哇！一抽入魂，哇！係北京帶咗啲禮物翻嚟俾三個。你好似冇咪喎，咁樣聽唔到喎。我北京帶手信俾阿三木啊！大岩蛇 T 恤，條蛇咧？條蛇喺呢度嘅。OK。原來佢係長袖嚟嘅，就大岩蛇袋啦。哇！蛇袋就鎖匙扣2個，跟住就呢個卡套。係。我就係話呢個卡套幾特別，佢有少少反光啊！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呢個銀色位。喂，而家食飽飯，有咩行嚟行去有咩做先？抽卡咯，抽卡 OK。嚟啦！去邊度啊？邊度？邊度有得抽啊？呢度度啊？有嘅咩？我哋就依間啦。有嘅咩？有。係喎，真係有喎！哇，呢個好喎，呢個。哇，590蚊。呢度有飲啊喎。係喎。嚟啊，飲啊。 OK 喎。俾你揀。呢度又有，呢度21蚊。點解咩唔同？呢度21蚊。一人揀一包。OK 啊，我揀第一包。包。第一包啊，嚟啊。包。嗯。咁我就揀。 6 hours later， 要咩啊？想要咩？飲蛙。飲蛙 SMUR。 MUR。呢部係4代嚟㗎。 3代嚟㗎。你買完唔用嘅？未開。嚟咯喎！喂，唔好熟啊！呢個最後一張啊，嚟啦！咦？綠色嘅喎 R 嚟㗎。，R 咩？喂！哇！變翻啲哎呀，又唔中！我都話唔抽卡㗎啦，我要抽 figure，我要抽 PSA 10。邊度有得抽啊？呢度有，呢度有，我要抽 figure，我要抽 PSA 10。有，呢度有得抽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一個 app 啦，銀河潮想。好多謝銀河潮想邀請我哋今日一齊試呢個 app，多謝。咁我哋今日就一齊睇下銀河潮想呢個 app 有啲乜嘢抽，試下佢中獎機率啦。平時大家都好中意睇三木抽卡，今日一定要睇到最後，因為去到最後會有禮物送俾大家，所以睇到最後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一齊睇下銀河潮想呢個 app。咁銀河潮想都好多 product 喎，就而家咁樣碌落去咧，我見到有 Pokemon 啦，有 iPhone 啦，3C 產品啦，有 Labubu 啦，有奇卡華啦，都好多 Pop Mask 嘅嘢喎，佢都。不知火舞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 hash 相先啦。咁我今日梗係想抽 PS40啦。我哋睇下會唔會有啲詞係有，有隱蛙喎呢個。喂，佢連新嗰隻 M4 隱蛙都有得抽。咁啊有奇樹啊、老帶啊咁樣，試一試抽呢個詞啊。咁我哋18啦，直接嚟18。咁啊全部 D 啊，第一抽全部都係 D 相，我哋再嚟抽一抽隱蛙，信念隱蛙。哎呀，都係一啲 D 相嘅 Pokemon 單張卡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嚟30抽。40抽、50抽、60抽，喂，出啦 SP， 隱蛙 M4 隱蛙 SR 信念，冇出其他卡，出隱蛙 OK， 返回先，抽中隱蛙，我哋又睇下仲有咩其他嘢抽。我見到 Pokemon 嘅 figure 有呢個小智同比卡超1:3嘅 figure。喂，不如我哋試下抽呢個 Pokemon 嘅 figure 啊！好，10抽。喂，哇！一抽入魂，哇！莉莉亞，哇！莉莉亞同呢個波斯莫古喎。
哦，同埋或者係呢個加油嘅莉莉艾同埋皮皮係隨機出嘅喎，哇！啊，仲有呢個 Pokemon 嘅立牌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嗱，我而家就好開心。今日呢啲咧就係為大家而抽嘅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哋一陣再講。啊，有 Melody 喎！嗱，少女心一下，我哋一齊睇下有啲乜嘢嘅 Melody 啊！咁呢個 Sanrio 嘅 Melody 加 Kurumi 嘅公仔，跟住呢個有腳板嘅 Sanrio 公仔，正！喂，呢個不得了啊！花架版嘅 Melody， 正咧！我哋一齊嚟抽啊！嗱，10抽4蚊一抽就40蚊，開波咯 ！Melody， 好，我哋嚟啊 ！Melody， 哎呀 SP， 阿姨隨機款我哋見到啦，車厘子 ，Hello Kitty、Little Twin Star、Kurumi 同 Melody。咁除咗抽 Pokemon， 佢仲有啲3C 嘅產品，其實我都好想試下。見到個吸塵機，我覺得有啲吸引啊，我哋試一試咯。10抽，哇！一抽入魂。喂，微波爐啊！我哋有微波爐用啦，喺下邊嗰度咧，我見到有個背包嘅位置，其實撳入去咧都見得翻頭先抽嘅禮品啊、獎品嗰啲。可以揀翻晒佢哋咧，撳翻回收嘅，咁可以回收翻佢，咁我哋可以用翻呢啲潮樂幣繼續去抽卡，或者我哋可以去商城去直接買啲產品。最近我自己都想換翻個 headset 啊，因為我個 headset 呢度已經長期都甩晒皮，咁我想換翻個 headset，咁我哋睇下有冇 headset 先。好 ，come on， 兌換。咁 Sony 耳機咧，我哋就可以試下撳兌換啦，睇下將我哋頭先抽到嘅都兌換。譬如我哋將啲龍珠貼紙、Gundam貼紙，咁就轉換局部轉換 OK。喺我的商品裏邊就揾到呢個 Sony 嘅耳機啦，白色嘅耳機。哇！好，咁我哋換完嘢，不如我哋再睇埋呢個歡樂派對啊！呢個都幾有趣我見。咁歡樂派對我哋可以睇一睇先，有 Pokemon 卡喎，立即許願啦，88蚊。咁喺度揀一張許願卡牌，對碰區每出現一次許願卡牌，就可以額外多一張獎勵卡。我揀比卡超啦。咁啊對碰就係睇下你有幾多相同嘅 Pokemon 可以對得到。咁我揀呢度有緊貴啦，1碰。咁又有車厘龜2碰，緊貴3碰，奇異種子4碰。仲有小火龍5碰，咁就5碰啦，5碰就 D 相，一張白卡，翻回咁啊，不如再試啊！不如我哋今次揀奇異種子啦，奇異種子頭先出得都比較多，燒咗比卡超佢，燒咗月伊貝佢，7碰比卡超，8碰 B 級相，哇！有呢張布尼姆溫 VMAX 嘅 SAR， 即係你揀咗邊一張嘅你想許願嘅卡牌，然之後就不斷咁樣抽，呢個都幾好玩。大家而家都知道銀河潮箱有咩玩啦，開始嗰陣咪話有啲禮物送俾大家嘅，今日抽到嘅部分禮物會精選嚟送俾大家。大家去到互動區裏邊揾福利屋就會揾到我嘅福利屋，只要輸入翻0333呢一個密碼，入到福利屋就可以抽我精選出嚟嘅禮物啦。同埋大家喺呢段影片下邊留言銀河潮相加粒 emoji， 我就會揀1位觀眾送呢份禮物俾你。所以大家睇完呢段影片，記得快啲留言啊！多謝銀河潮相邀請玩呢個 app， 大家記得量力而為，要理性，切忌衝動。大家一定要記得，大家記得 like 喺下邊留言攞禮物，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一齊 download 銀河潮相玩，同埋抽我嘅福利屋啦！咁呢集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Off 咗 cam 抽多幾下先，好想抽到個 Game Boy。